Best 咁喺八針咧開咗一間咧好唔錯嘅豬腸粉店啦，佢入邊有豬腸粉啊，有蝦味豬腸粉啊，安順豬腸粉啊，最靚仔咧佢就有自製嘅碗仔糕啊，非常之特別嘅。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呢個八針新市鎮嘅八針金寶手工蝦味豬腸粉。冇錯啦，就係呢個蝦味豬腸粉啦，佢係同一個蝦味青葱一齊蒸噶啦。聽老細講咧，每一日咧都係新鮮自製嘅。特別咧係呢個碗仔糕啊，睇得出咧一定係手工整噶啦。碗仔糕咧竟然有原味嘅潮州碗仔糕啦，有紅豆、綠豆，仲有紅棗嘅添啊，好特別。打聲係嗌翻份蝦味豬腸粉嘅雲醬嚟食啦，加上豬皮咧，好可惜碗仔糕咧今日冇柴紅咗咧，就嗌咗一個綠豆嘅碗仔糕嚟食。呢條蝦味豬腸粉啊，滿滿嘅芝麻同埋個炸葱啊，味道上咧都唔錯嘅，有芝麻嘅香味啦，炸葱嘅香味啦，咬到蝦味嘅時候咧，就有個蝦味嘅香味啊。咖喱豬皮咧，佢哋嘅咖喱咧就比較冇咁香啦。豆碗仔糕，我食起嚟咧甜度咧就唔會太甜嘅，有綠豆嘅香味啦，係幾唔錯嘅。你講咧呢度嘅嘢幾唔錯食嘅，可以嚟食。蝦味豬腸粉大嘅咧6蚊一碗，碗仔糕3蚊一隻，料一件咧就係扣3嘅。想食嗰個我哋下次見。